大家好，而家又係深夜嘅時候，歡迎嚟到梅華之夜。今集咧又會繼續探討我嘅人體奧秘啦。主題咧就係講翻我以前係一個肥仔時代嘅10萬個為什麼。雖然我而家個樣咧瘦到好似隻馬咁樣啦，又或者係有啲人會覺得我似隻羊啦、駱駝啦、草泥馬等系列嘅生物啦。簡單啲嚟講咧，係同個肥字咧係扯唔埋拉嘅，即係好似咁樣好瘦。咁但係咧，其實咧我喺呢一個年少嘅時候咧，其實係一個肥仔咁樣。好多朋友都好好奇點解我會變成今時今日咁嘅款咧，就趁呢個節目咧去一一拆解一下。小弟仲喺小一之前咧，都係個品學兼優啦、生性純良啦、好瘦嘅一個僆仔嚟嘅。小學2年班之後啦，嗰個老師咧都唔中意我，同一時間咧亦都抵受唔住一啲美食嘅引誘啊，所以咧就喺家母嘅栽培之下咧，就慢慢自暴自棄變成一個小肥呆。家母又覺得呢啲小朋友食嘢好得意喎，咁啊係咁餵我食嘢。咁我嗰陣時咧係一個小2嘅學生咧，就可以一個人食晒成碟嘅西炒飯。或者係成碟乾炒牛河，咁嗰陣時係可以去到好圓潤嘅，有3節車胎，小一就咁樣，跟住小2已經開始咁樣。1年內。咁然之後小3、小4又開始，就冇乜玩運動啊！你唔係有？唔係有玩運動就會瘦㗎啦。唔係你話你小學有玩？有啊，小弟係籃球隊嘅校隊嚟嘅。咁但係都追唔上你食嘢嗰個份量啦，應該如果。雖然話係校隊啦，但係因為實力不足啦，同埋體力都不足，咁啊都係後備啦。即係坐喺側邊嗰啲。陪跑咯，即係我正選好鬼攰，打到好鬼攰啊咁上下啦，咁咪揾啲人出嚟頂一頂咯。通常我出場嘅時候就係失分嘅時候。肥仔嘅事直至幾時咧？直到中2就開始瘦啦。即都6年嘅喎。係啊。小2至中2啊。係啊，只係人生嘅1/5時間。咁肥變翻瘦有一個誘因啦，定係點咧？有原因嘅。係。咁男人啊，不外乎人生裏邊最着重嘅就係女人同錢。嗰陣時就冇錢嘅煩惱啦，自然係女人啦，係咪先？咁嗰陣時就因為啱啱中一，咁我中一咧就中意咗班上嘅一個女同學，咁就派咗一個同呢女仔玩得好埋嘅男同學咧去試探。一問之下咧，嗰個女仔即係問下個女仔對有乜感覺啦。咁又話都 OK 嘅，都幾好傾嘅，但係有啲肥咯，即係如果揀男朋友就唔會揀佢呢款咯，即係揀我呢款。咁因為呢一個咁嘅緣故咧，促使咗我呢個地獄式減肥。半年之後，中2就成功好瀟灑咁樣撇走啲脂肪。咁半年嘅轉變係點樣先？磅數上面係減咗少少嘅啫，但係個高度咧激烈咁上升。係啊，因為嗰陣時有長高。係啊。你食正一個好好嘅冇錯時機啊。係啊。你呢個減肥嘅故事唔勵志嘅。完全都唔係努力嘅結果嚟，我好有努力嘅結果嚟。咁我 keep 住食嘅話，你會成日跟住嗰個體型咁樣變大㗎嘛。咁我嗰陣時其實做咗好辛苦嘅，好辛苦嘅。星期6日咧，朝頭早咧6點半起身，7點鐘咧就落到去跑呢個麗城花園同埋深井嗰條路10公里嘅來回。每個星期嘅星期6日都咁跑。咁之後咧就食嘅嘢就係食得好清淡，甚至乎係節食嘅。食嗰啲咩咧？食嗰啲生菜啊！即係一個肥仔食生菜嗰個畫面係幾咁凄美先啊！喂，你都算係咁啦！你發育時食勁少嘢，都竟然有而家咁高。基因強大咯，高嗰方面嘅基因。成個過程即係由變肥啦，再變瘦啦，咁啊好清晰啦。咁你又可以分享下肥仔嘅好處同埋唔好處啦，即係你自己親身嘅感受啦。肥仔嘅好處咧，其實就冇乜嘅。唯一嘅好處咧，就係當我哋一啲親戚大時大節嘅時候啦，食唔晒嘅嘢啦，出於一個禮教上面咧，你唔夠膽食晒，咁就喺度等嗰啲大人最尾夾俾你食。
咁如果你作為一個肥仔咧，佢哋都會，你肥仔啊，你有 quota，你後生啊，你食啦，咁啊全部夾晒俾我。咁所以嗰陣時覺得哇，可以俾一個人嘅錢就可以食幾個人嘅份量嘅嘢，咁我覺得好抵啦。佢應該唔係想講你有 quota 係話啲瘦嘅人嘅。佢哋其實言下之意係講緊你都既然係咁肥啦，咁就不如就淨係你自己肥就好啦，所以你清晒嗰啲垃圾佢啦。咁你又冇咁樣拆穿佢哋。並唔係 quota 係俾瘦人嘅。係啊，所以我瘦咗之後，佢就話：你有 quota 啊，成咯。係你有咯，所以你係咪啲人？冇錯。咁唔好嘅嘢咧？唔好嘅嘢咪就係你溝唔到女咯。咁同埋搭地鐵嘅時候，啲人會接死啦。會接咗啦，或者係唔想坐喺我隔離啦。咁唔知呢個係好定唔好處？應該都係好處嚟嘅。咁唔好處咪就係唔會有好多好瘦嘅朋友咯。即係你要近朱者赤，近墨者黑咯。你會越嚟越肥咯。係啊，你啲朋友都係為食嘅，因為你哋冇乜娛樂，咁啊淨係係咁食啊，唔會做運動嘅。以為你會話係冇乜朋友。有啲肥仔係會冇乜朋友。你講漏咗有一個咩啊？你喺肥仔時候嗰個俾人打嘅經歷。啊！我唔明點解肥仔會俾人覺得容易恰喎？即係如果我而家見到啲肥仔，我唔係啊，有兩種肥仔。啊！善良肥仔同埋惡霸肥仔。哦，係。一般嘅肥仔咧，你可以分佢做兩批肥仔嘅。一個肥仔咧叫做善良嘅肥仔。係善良嘅肥仔咧，即係你可以睇翻我以前啲相啦，咁樣係。多數都係中間分界啦，跟住戴啲好低能嗰啲青蛙眼鏡啦，咁樣咯。咁呢啲咧就好值得你哋去識啲咁嘅善良肥仔，因為佢會幫你做好多嘢。OK，咁另外一啲咧就係叫做恐怖肥仔或者暴力肥仔，即係你離遠見到佢咧，你都想走嘅。技安。係啦，技安嗰啲，因為佢 size 實在太龐大啦，同埋咧佢嗰種內心嗰種悲憤咧。咁佢就將自己呢個身體呢一個狀態咧，就變成佢嘅武器咧，咁就去哈哈霸霸。咁你講你嘅經歷俾你講。俾人打，因為肥仔俾人打，係啊。雖然都唔係好大嘅損傷啊，因為有啲脂肪頂住，但係個內心嘅創傷係好大。小學5年班嗰陣時就去咗參加啲咩英文嗰啲暑期嘅 course 啦。因為嗰陣時都係一個善良嘅肥仔咧，自然就好容易俾人蝦啦，或者係俾人老點啦。咁嗰陣時咧排隊去買呢個肉醬意粉食，俾嗰啲同行嘅大哥哥咧玩，喺度推嚟推去，即係當個波咁推，喺度推咁啊！咁嗰陣時仲有啲好善良嘅小朋友，即係去保護自己嘅，即係我唔夠膽用自己嘅力量去反抗，咁然之後係咁俾人推嚟推去，咁我就喊啦，因為我可憐嘅肥仔喺度喊，跟住就最尾真係，跟住就真係話俾老師知啊！咁嚟到呢個影片嘅尾段啦，睇下你會唔會有啲咩感言啦，想同翻現役處於人生嘅體重高峰嘅一啲肥仔肥妹去講翻。各位肥仔肥妹，如果你係諗住繼續肥落去嘅話咧，我希望你可以用你比一般人擁有更加多嘅力量咧，去保護身邊嘅人，唔好做一個暴力嘅肥仔肥妹，千祈唔好做技安 ，OK？應承我。對於一啲有意減肥或者聽日就準備減肥嘅朋友咧，記得你會有好多好處。第一，你會慳咗好多錢。點解咧？因為你食少咗好多嘢，咁就令到你咧更加快買樓啊！加油。第二，都係慳咗好多錢。但係咧喺衣着方面咧，你會有好多好多嘅選擇，你就唔需要下下真係要去買一啲比較大啲嘅 size 嘅衫。你會發覺着喺呢件細嘅衫裏邊咧，係莫名有種驕傲嘅。第三，你會有一種好輕快嘅步伐。咁喺未來假設有一個喪屍嘅情況出現咧，你一定會跑得比嗰啲肥仔為快。所以減肥係可以保命。我嘅忠告就係咁多啦。咁希望你哋都有個更美好嘅人生啦。好。咁我嚟講拜拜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拜拜。